嚟到我哋嘅心領廣場啦，咁今日有我 Carmen 同埋我身邊嘅阿 Bill，咁佢咧就係商業心理學課程副主任。咁今日我哋咧可能就講一個大家可能覺得同心理學冇乜好大關係嘅 topic 啦，係咪？咁係咯，呢個組合都幾新鮮嘅，因為阿 Bill 之前未上過鏡啦，咁不如阿 Bill 自己介紹下自己先。好，大家好，咁係咯，我係主要係教商業心理學嘅course 嘅啦。咁我係2021年嗰時候入嚟嘅，係啦。咁係咯，咁今日主要講跑步就係我同 Carmen 都有嘅共同興趣啦，係啦。係前興趣我已經係咯咁講下跑齡，唔係唔好講跑齡啦，講跑步嘅歷史，點解會開始跑步啦？我哋講係咁咧，我本身主要嘅運動其實就係踢波先嘅，係啦。咁但我以前都有玩下短跑嗰啲嘅，但係長跑就不嬲都冇乜點樣接觸嘅。咁但係點解會開始接觸咧？就係嗰陣時 Covid 啦，咁 lockdown 啦，咁你知有啲運動場又閂晒，跟住有限聚令，咁又去唔到 gym，又踢唔到波，咁最簡單直接嘅運動係咩咧？就係落街跑啦。簡單直接嘅孤獨嘅運動就係落街跑步。係啦，又唔使 book 場，又唔使約人，係啦。咁嗰陣時我記得最初就即係就咁落街跑，跟住覺得都好似感覺都唔錯喎，跟住同埋即係方便啊嘛，係啦。咁跑下就越跑越長，咁跟住就又開始報下啲比賽，咁跟住就係啦。就到而家啦，就跑咗都好幾年啦。係咯。犀利。咁你咧？咁我咧就好多年前啦，咁咧就因為住喺沙田啊，喺城門河邊，咁覺得都見到好多人跑步喎，咁我細個嘅時候咧都叫做運動健將啦，自稱，咁咧就會跑下短跑，我個細個好誇張嘅跑50、100、200、400、800。嗰啲運動會都會跑下咁樣嘅，咁都有時都會攞下獎咁樣啦。咁所以就未跑過好長嘅，咁但係見到人哋喺城門河度跑，有少少好開心咁樣。咁啊住咁近，咁就跑下啦。咁就一發不可收拾啦。咁就開始自己夜媽媽去跑到好興奮啦。咁啊跑完之後就發覺有好多比賽可以參加喎。咁啊嗰啲10K 啊，各種10K 啦。咁啊然後就揸馬啦，半馬啦，全馬都跑過一次啦咁樣。咁但係後尾就有少少運動嘅傷害啦，咁就反而我喺 Covid 嘅時候咧就冇再跑步，就轉咗做另外一個運動，就係呢個攀石，係啦，咁嗰個就遲啲下次再講。咁我哋今日 focus 講跑步先。咁係咯，咁你覺得跑步有啲咩得着啊？係啊。得着都好多嘅，我覺得首先可能係令你個人會 discipline 啲啦，即係譬如你知道我今個禮拜我呢一日就要落去跑一個長課，或者我嗰日要練下啲速度咁，即係好似會有規律啲咁啦。第一。第二就係我覺得某程度上係有個目標俾自己啦，即係有陣時譬如你報一個比賽，咁我想呢場要跑到咩時間嘅，咁你好似有個 target 俾自己，就好似會即係好啲咯。同埋你會好多 planning 啊嘛。冇錯。即係我仲有4個禮拜，跟住我就每一個禮拜有個追嘅 target 咁樣，跟住生活就超級規律，同埋就好健康咁樣。同埋你當你達到嗰個目標之後，你會有一種滿足感咯。係啊。咁可能好多人都聽過話，即係跑步就會有一啲嗰啲咩endorphin 係嘛？係安多芬會產生啦，咁就會令你好開心啊！嗰啲runners high 嗰啲咁樣啦，係啊。咁除咗呢樣嘢即係我肯定係得着啦。你跑完之後就好有滿足感，好開心，又達到咗呢個目標咁樣。咁除咗呢樣嘢，咁阿 Bill 我知道你都有睇一啲專門睇一啲同跑步有關嘅心理學嘅 research 咁樣，有冇啲咩可以同我哋分享下？都有嘅。大家可能聽過有個肯亞傳奇跑手叫做 Eliud Kipchoge 啦，咁佢係之前有一個project，佢係就係跑2個鐘以內嘅米長馬拉松啦。咁雖然嗰場唔係正式比賽啦，咁但係呢一個創舉都當時都引到好多人關注啦，因為不嬲大家都覺得2個鐘頭內跑係一件唔可能嘅事啦。係啊，但係最近倫敦就已經打破咗啦。實現啦，正式比賽都。咁但係 anyway，咁佢呢一位跑手咧，佢以前比賽有個習慣咧，就係佢跑到後段咧，你會見到佢喺度微笑嘅。咁最初咧，有啲人就覺得哇，佢係咪好似好串喎，好囂張喎，係咪睇唔起啲對手啊？哇，你哋冇力啊，跟唔得落唔到。咁後尾啲記者問佢咧，咁原來係有原因喎。咁佢就係話咧，當你去到比賽後段啦，好多時你開始個身體啲肌肉開始繃緊，或者會覺得開始攰，開始頂唔順啦。咁佢就話咧，如果你呢個時候仲即係所謂揦口揦面，即係個面部表情都仲係好唔放鬆嘅話咧，你只會
更加辛苦嘅啫。咁調翻轉咧，佢就會透過微笑咧去令自己放鬆，即係嘗試去話俾個大佬聽，我仲覺得 OK 嘅，仲頂到嘅。咁咧佢話呢一個方式咧係對佢喺比賽後段嘅發揮咧係會有幫助。咁呢個當時就係你可以當係都係一個佢嘅喺訪問度邊講嘅一個即係個人感受啦，好似冇乜科學根據啦。咁但係可能因為佢咁樣講完之後咧，英國有2間大學咧就真係做咗個實驗。我以為你先講你有冇試過先？好，有冇試過逼自己笑啊？我係有嘗試過嘅。咁你話係咪真係有用咧？我都唔敢講，但係起碼冇差咗嘅。OK。咁所以我覺得有陣時如果冇差咗咧，都可以接做。係啦，冇錯。好，咁講翻個實驗啦。係啦，咁嗰個實驗就係佢哋就係研究究竟微笑同埋我哋一個叫做 control group，即係冇表情，同埋一個係皺眉頭 frowning 嘅，係佢 compare 呢3個 group 嘅人跑步嘅會有，即係對於佢哋跑步有咩影響？咁佢哋就發現咧，原來微笑嗰啲人咧，佢哋跑步時候咧所需要嘅氧氣咧係少啲嘅。咁同時咧亦都發現咧，佢哋事後問翻佢哋嘅需要嘅 effort 咧，佢哋都覺得係輕鬆啲，係啦，相比起 control group 同埋皺眉頭嘅人。咁所以其實係有即係科學證據去顯示佢呢一個 strategy 咧，可以講原來係真係有用。咁即係其實喺佢嘅經驗裏邊就反而係啦，佢已經知道咗呢個科學家需要清晰嘅嘢。係啊。咁其實點解會咁樣嘅咧？點解會話我控制我肌肉笑，咁我就會覺得輕鬆啲，或者係咯relax 啲咁樣？可能都係一個 combination of 好多唔同因素嘅。咁我自己覺得其中嘅原因可能就係你有少少係一種去說服自己，即係就算你即係好多人會話其實你覺得攰係一個錯覺嚟嘅啫。咁咧，但係如果你笑咧，你就可以類似催眠自己，其實我仲有嘅，其實我仲可以嘅。咁所以好多時你見到嗰啲跑手明明已經好攰，但係最後臨見到嗰個拱門臨衝時，佢又突然間可以加速。即係其實可能佢 deep down 係仲有最後一股力嘅，係啦。咁但係就係要靠你用唔同方法去 motivate 自己，去話俾自己仲得㗎。即係都有少少好似 self talk 嗰啲咁。係啦，咁我諗佢微笑就係一個方式去話俾自己個大腦聽，我仲有貨嘅，我仲得嘅，其實咁咯。都係。我哋如果有啲同學讀過 intro 晒啦，即係introduction to psychology。咁我哋又會講情緒嘅時候，就會講一個叫做 facial feedback hypothesis，係啦。咁嗰個其實就同呢個好似嘅，就係你無論即係本身你唔笑啦，咁但係你要做一個笑嘅表情嘅時候咧，其實你個身體會有感受，你會有反應嘅，咁你就會覺得係會開心咗咁樣嘅。咁其實就係通過你嘅面部表情嚟去調節你嘅情緒咁樣。咁其實就同啱先你講嗰個就好似啦，就係我好攰㗎啦，但係我而家先逼自己笑下先咁樣。有句説話叫做 fake it till make it，係啦。咁所以就係變咗咁樣嘅時候，你就開始覺得其實都唔係咁辛苦啫，我都識笑咧咁樣。你自己嘅 interpretation 啦，再加上咁就會好似輕鬆啲咁樣咯。應該有啲關係。我諗另一樣嘢就係你成日都聽好多人講話你最緊要係你享受你做嗰樣嘢啦。咁我覺得某程度上呢個都係嘅，就係你笑嘅時候，即係其實馬拉松尤其是後段，大家都知係好辛苦㗎嘛。咁但係你笑就係提醒其實你係享受呢個過程嘅，即係雖然可能你嗰一刻已經覺得好攰，但係你都係享受緊嗰種攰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可能係其中一個因素。係咯，同埋你最後尾真係到衝咗線，真係可以做到自己嘅目標嘅時候，嗰個開心係真係特別開心，因為你前面好痛苦。我都聽過話有啲人就係話好多嘢係你跑完馬拉松之後去經歷，你先至會識享受。即係譬如話你正常好簡單，你食餐飯，你飲杯水，正常你唔覺得有咩特別。但係到你跑完馬拉松，你個口真係好乾，你去飲嗰杯水，或者你去食嗰餐自助餐，你係會覺得特別享受咯。咁呢個係你要跑完嗰場馬拉松先會有呢一番感受。係咯，我都覺得係。咁有冇啲其他嘅跑步嘅分享可以同大家講？都有嘅，都諗翻我哋心理學啦。咁有2個strategy 我都有經常用，我都覺得幫到嘅。第一個就叫做 imagery 啦，中文應該叫做表象記憶法，類似係。咁就係點咧？就係你比賽之前，你個腦先去想像一下比賽會發生嘅情景，係啦。咁因為你而家好多所謂跑步 KOL 啦，或者好多人即係
佢哋跑一場比賽，佢哋可能會帶個 GoPro 又好，用個相機，佢嗰時已經會影咗嗰個賽道俾你睇，甚至有啲比賽佢可能有條官方嘅片，咁其實可以睇下嗰段片，即係了解下嗰條賽道大約係點，即係譬如以渣馬為例，邊個位可能要上斜，邊個位可能落斜，邊個位可能有個急彎咁你個腦有一個預算，咁到時到你真係落場嘅時候就唔會即係有太多所謂 surprise 或者即係唔知點樣應付咯，即係好似 rehearse 咗一次。係咯，係類似 mental rehearsal 咁。係啦。同埋可能都已經想像咗，可能到邊一個位我可能就會好辛苦㗎。冇錯。咁你就要開始使用呢個微笑嘅技術嚟嘗試令自己冇咁辛苦咁樣。冇錯。呢個我都有試過係咁樣咯，即係因為你真係要一係就對條路，你本身就成日去跑條路咯，即係你已經對嗰條路好熟悉，咁你就好知道自己喺邊度會點樣，咁你就係啦，有一個咁樣。係啦，咁第二個就係叫做 self talk 啦，即係中文係自我對話啦。咁呢個喺比賽尤其是後半段咧就好重要嘅，係啦，即係咁本身self talk 我哋可以分做兩類嘅，有一個就係 instructional 啦，即係可能係一啲技術上嘅提示，即係譬如我要搓手，我要點樣提腿嗰啲啦。咁但係另一方面我自己用得多啲就係 motivational 嘅，即係你透過一啲自我對話去激勵自己，或者即係譬如話俾自己聽好短嘅就好快就完啦，或者話即係42點幾啫，即係你點樣去透過一啲自我對話去鼓勵自己即係話俾自己聽唔係咁難嘅，即係你做到嘅咁咯，係咯，咁其實我最初聽到最初聽到呢兩個strategy 嘅時候係嗰陣時我喺英國讀書嘅時候，有一位佢係一個欖球球會嘅運動心理學嘅講師教我哋嘅。咁佢就話嗰陣時有一位欖球員咧，咁你知欖球有兩個得分嘅方式，一個就係達陣啦，擺個波落底線，一個就係踢入嗰個 H 架啊嘛。咁佢話呢個球員咧，佢係中意將呢兩個 strategy combine 埋一齊用嘅，就係點咧？佢就想像個 H 架咧係一個人把口，跟住咧嗰把口咧就成日批評佢嘅。咁佢嘅目標咧，佢要踢入個 H 架啊嘛，佢就話我要將個波踢入去塞住佢把口，係啦，佢就成日喺個腦海想像呢個畫面俾我哋知。咁佢咧佢係踢入 H 架咧係好準嘅，即係嗰啲人好似話叫佢係欖球界嘅碧咸咁勁嘅，係啊。咁佢話呢個 strategy 係幫到佢嘅，即係佢將 image combine with self thought 就話我要踢個波入去塞住佢把口咁咯，係咯。嗰陣時第一聽到呢個 strategy，我覺得幾得意喎，而又好似真係有用嘅喎，咁啊即係。其實同埋係即係唔同運動你都可以應用到。係咯，唔一定跑步。係啊。都幾有趣。咁不如講下你最近嘅呢啲跑步嘅習慣啊，或者係你有咩嗰啲咩planning啊，準備去邊度跑啊？因為聽講你都要又有比賽。本身咧，我今年原本係揸馬就諗住報半馬，上年都係跑半馬，咁但係今年就唔知你知唔知係好多人抽啦，即係多咗。咁結果我同好多朋友都係咧好多年第一次抽唔到嘅，咁但係冇得跑揸馬半馬，咁我今年就跑咗好多場短途嗰啲比賽，譬如最近一場就跑過啟德嘅10K 啦，咁之前都跑過譬如寶礦力5K 啊之類嗰啲啦，咁但係嚟緊一場比較重要嘅比賽就係8月尾會跑悉尼馬拉松，就係我第二場七大馬，第一場就係東京啊，所以第二場就係今個暑假悉尼。即係你個目標係要跑7。好坦白講，我又唔覺得一定要跑晒，因為真係好難。去感受下咯。但係希望跑到幾多都幾多。咁不如，既然你都提到啦，不如講下你喺東京跑嘅感受啊。係啊，即係唔係個個都去東京跑馬拉松㗎嘛？我都覺得好好彩，第一次抽就抽到。氣氛好好啦，因為佢係由起點到終點42K，全程側邊馬路兩邊都有觀眾，有啦，咁個氣氛就超級正啦。咁嗰日我記得頭30K 感覺都好舒服嘅，咁最後12K 咧就因為佢就開始臨近中午啦，正午，咁天氣係我記得上到18-20度左右，咁就開始好熱。我記得我係即係我係其實係冇抽筋啊成，但係純粹係真係覺得好熱，即係覺得潮濕啊嘛都濕唔濕咧？少少，但係主要係真係熱咯。因為本身就算你個天氣唔變，你跑到嗰個距離，你都會開始個體感嘅。但係加埋佢又對正個太陽，所以最後就生活。咁但係最後個時間都滿意嘅，都做到我賽前嘅目標嘅。可唔可以透露下？可以。我本身係 aim
其實本身我原本係 aim 10科嘅啫，不過個 friend 都同我講話，喂，你 aim 高啲啦。咁之後我就較高個10分鐘，我 aim 13個鐘頭50分鐘，咁之後我就跑3個鐘頭47。哦，犀利啊！咁算係一個滿意嘅成績啦，係啦。犀利。咁同埋我記得我印象好深就係啲跑手之間係會好互相鼓勵，即係個氣氛好好。即係我記得我跑嘅時候見到有個人好似唔得啦，好似抽筋啊，即係頂唔順啦，企喺度唞。之後另一個跑手會專登埋去鼓勵佢話：喂跑埋佢啦，仲有少少。咁我覺得呢個畫面我都好深刻，係咯。即係明明大家唔識個陌生人，專登即係停低手過去鼓勵佢。係，同埋你停低其實有機會影響到自己，即係如果你係好 aim 有個 target 嘅話，你會阻咗自己啲時間。冇錯啊，係啊，所以真係係咯，但係係咯，好開心我可以完成到自己嘅目標。咁你第一次揸馬咧？嗰啲10年前嘅事嚟咯，第一次嘅揸馬有冇咩難忘嘅？難忘就係好早起身啦，跟住係啊，對於一個好怕早起身嘅人嚟講，但係嗰陣時跑即係真係想講翻。同啱先我哋之前講嘅就係你嗰段時間，即係你好認真去跑嘅時候，你真係好有規律嘅啲生活，即係每個禮拜一個長課點咁，所以早起身係其實而家諗翻轉頭好辛苦啫，但係其實當時係一啲唔得。但係我嗰次咧係落雨，即係一開頭咧係着住件雨褸啦，即係嗰啲薄薄嗰啲，咁但係你跑到唔晒，你焗到你傻啦，咁跟住就要除啦，跟住對鞋濕咗。係嗰個係好辛苦，即係跑嗰條橋係青馬大橋，係青馬大橋嘅時候對鞋濕過，咁但係我就會好開心，哇！我未跑過橋啊，即係嗰個係跑緊嗰陣時仲落緊雨。係啊，即係跟住我有同我朋友一齊跑啦，咁竟然我仲跑得快過佢啦，咁跟住係啊，咁我都好驚訝嘅，因為平時係各自各練多嘅，咁但係大家都有個 target 咁樣啦，咁然後第一個就係喺個橋上面跑啦，因為平時你冇啲咁嘅機會啦。另外就係跑隧道啦，都係冇呢個機會啊。而家跑隧道俾人拉㗎嘛，咁係啦。咁所以呢兩個係最咩咯？仲有啱先之前我哋講就係跑到最尾臨入維園嘅時候，就真係差唔多到啦，係啦，差唔多到底啦。但係冇覺得話真係抽筋嘅，但係你就真係覺得哎呀咁。但係咧嗰陣時就開始有人聲啦。係有人聲就真係爭好遠，係咁同埋我都會一路同自己講話，我差唔多啦，就乜望標有希望喎咁樣，咁就係啊，就不停喺度 self talk。咁但係咧，我睇翻啲相咧，我係絕對冇呢個微笑嘅技巧嘅，真係啲相就全部面目猙獰啦。咁所以係啊，咁但係唯獨是你衝刺嘅時候，真係會快啲嘅，你會覺得哇，終於到啦，咁樣你就會有一個動力，即係扮下衝刺啦。但我懷疑嗰陣時嘅速度應該都唔會快嘅，只不過係你 feel 到自己好似真係盡咗力去衝向個終點，咁係咯，咁嗰陣時仲有個同事喺個終點度接我唔知佢嚟㗎，但係佢知我跑，咁佢就我順便路過睇下見唔見到你，咁我覺得哇好感動，即係成件事係咯，我又做到我自己想做嘅時間咁樣，我就覺得我係咯叫做 tick 咗一個 bucket list 咁樣咯，係啊，咁啊跑完嗰一次全馬之後就冇再跑過全馬，係啊，都係跑一啲半馬啊、10K 啊嗰啲咁樣，係咯。都幾難忘，所以本身我都係諗住2026年跑個10週年全馬嘅，抽唔到，係啊，抽唔到之後就算啦，我都係係咯，有時間就落去城門河邊 hea 跑一下 ，keep 住有啲運動咁樣。不過呢幾年嗰個跑步人口真係我見係真係增加多啊！係啊，我諗除咗 Covid 會係一個因素啦，我諗嗰年係真係多咗好多人跑。但係我諗近呢幾年係見到多咗好多，譬如跑步 KOL 啊，跟住又多咗好多係咯，即係啲明星啊，有啲係啦，明星有嗰啲贊助啦，跟住有啲咩跑會啊嗰啲好多咁樣就開始多咗。變咗好似係真係多咗人跑。其實都好嘅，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就係要堅持咯。冇錯。即係有時你跑下跑下開始揾唔到樂趣，或者係咯唔知點，或者冇人同你一齊跑啊點樣之後咧，你就開始會淡咁樣咯，係啊，即係要揾翻自己嘅跑步嘅樂趣，咁就容易啲 keep 到成件事。我如果有所謂 training partner 嗰啲人一齊話係會好啲嘅，即係互相督促住，或者可能即係因為你知有陣時自己跑都幾悶㗎嘛，多個人一齊練有陣時我覺得都好嘅。都幾開心。係咯，咁我哋今集就傾住咁多先，係啦，下一次我哋再揾你嚟，因為你係運動健將，我哋再揾你嚟傾我哋其他嘅運動。Thank you。好，就咁，拜拜。